總價60幾萬，仲帶埋一個子母車位喎。你睇呢個小區呢，萬科嘅物業啊，真係維護得幾好㗎，10零年嘅小區啦。你睇真係平時落嚟溜下蛙啦，我哋喺下邊散下步啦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60幾萬呢，首期俾嘅1.5成啊，月供都係2000幾蚊啦。我哋行出去買菜啊，細路哥返學啊，喺呢邊都係好方便嘅。喺呢個小區啊，過去橫琴都係幾個字就可以到㗎喇。你睇，平時都好多人落嚟呢度玩㗎。你睇，小朋友喺呢度跑啊，啱啱落咗雨啊，哇！喺呢個小區行真係好舒適啊，空氣又好，你睇，樂事成蔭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！總價60幾萬，仲帶埋個子母車位喎，88平方嘅3房啊！呢個係萬科城市花園嘅，每個房間望出去呢，都係可以睇到呢個海景啊、山景，真係非常之靚嘅。萬科嘅物業呢，佢對呢個小區維護得幾好㗎。雖然呢個盤呢係真係建成到差唔多都有十年多啲啦，但係小區呢望出去啊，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呢間屋呢，業主買返嚟呢都係自己住嘅，所以我哋睇到呢房間嗰啲櫃啊，都係訂製咗㗎喇。攞過嚟呢，要求唔高嘅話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我哋落樓呢，樓下就可以買菜，有銀行啦，食嘅店啦，行路就可以到啦。平時揸車我哋去橫琴喺呢度出發呢，都係幾個字就可以到㗎喇。無論係去市區啦，一定係去其他地方都比較方便嘅。嗱，呢邊呢，陽台同呢邊嘅窗呢都係東南向嘅，同房間嘅窗一打開呢，佢係好通風對流嘅，即係意思唔係好多呢，又成有車位。又想要個3房啊！呢套真係唔錯㗎，淨係保養還可以㗎。如果自己買返嚟重新油下牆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聯繫我過嚟睇下啦。